要就係賣日本嘅 JK 制服，而且另外仲有好多可愛嘅服裝，例如係日常款嘅 Lolita，又或者係啲日本時裝等等。而且佢哋一直都有同香港嘅 Chanel 合作，包括係賣 Melody 啦，同埋 Hello Kitty 以及係布丁狗。今期仲有蛋黃哥添，大家有冇睇到身後嘅蛋黃哥呢？蛋黃哥係日本三麗鷗公司於2013年所創作嘅卡通形象，個特點就係慵懶無力嘅表情同埋動作，經常會變成好似荷包蛋、炒蛋等嘅食物造型，最中意嘅就係豉油。而呢一套蛋黃哥大冒險嘅影集就喺2022年嘅12月13日喺 Netflix 上映咗啦。個劇情就係講述咗蛋黃哥同埋雞凍哥努力揾緊媽媽嘅故事，真係好得意又溫馨。而 Kidia 都有同佢哋合作聯名嘅產品，我哋一齊去睇下啦。嘅店鋪設計就以粉色小女生為主，真係好夢幻啊！咁我一齊嚟睇下。Hello， 你好啊！我想請問下，今期蛋黃哥主題嘅服裝有啲乜嘢？咁我同你介紹下啦。咁我哋首先就有衛衣嘅款式嘅，咁衛衣有三隻色啦，分別係奶黃色、金色同埋黑色嘅。咁佢哋分別就有唔同嘅design嘅。咁就譬如話奶黃色同埋金色咧，佢哋係側邊係有兩條襟帶嘅。咁佢哋前面都有兩個衫袋。跟住去到黑色咧。咁佢前面就係冇個衫袋設計嘅，咁但係佢就兩邊有兩粒波波，咁就可以方便影相又好啊，或者係中意波波地方都可以整靚嘅。第二個款咧就係外套啦，咁呢兩件外套有咩特色咧？首先呢一件，咁佢就係蛋黃哥3D 立體嘅，咁點解咧？因為佢頂帽有佢個公仔頭㗎，而背後都有3個蛋黃哥。佢側邊都係有兩條襟帶嘅嘅。至於黑色款咧，咁相對上可能望落比較少少寡淡啦，咁不過佢嘅重點係佢頂帽度，佢有兩隻牛角嘅，好得意喎！而佢背脊咧都有個蛋黃哥嘅樣。咁講完衫咧，我哋仲有出到呢隻係毛氈嚟嘅。依家天氣凍啦，咁着呢隻毛氈就啱啱好。係喎，而家天氣咁凍，有翻個毛氈真係暖粒粒。仲有呢件非常可愛嘅蛋黃哥披風啊，帽係咁樣嘅。咁依家天氣凍咧，你呢隻可以披住出街又好，或者喺屋企煲劇又好，你都可以着呢件。我想請問你話係咪做到其他嘅水手服同埋可以嚟講㗎？冇錯啦，咁我哋蛋黃哥都有出咗嚟水手服嘅設計嘅。咁條裙咧，我哋就有嘅水手服講嘅。至於襪仔咧，咁就喺呢度，咁就都同有6隻款式，咁都可以隨便選擇嘅。全部都好得意喎，唔同嘅款式，而且各有特色，全部款式都好得意喎。咁我而家可唔可以試下先？可以啊，冇問題啊。好啊，咁我而家手上咧就有呢一個嘅連帽衛衣同埋呢個襪仔，咁一齊去試下效果係點樣先。而家着上身嘅呢一套就係蛋黃哥嘅衛衣連帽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入邊咧個優點就係佢用一個 BB 用啦，咁所以着上身係好舒服、好柔軟啦。咁同埋係好暖粒粒咯，即係佢其實係幾厚嘅。咁同埋咧，佢有做一個2條襟線嘅效果啦，成個感覺係幾日式嘅感覺啦。同埋佢哋有個特色嘅立體蛋黃哥設計啦，個印花都好靚咯。咁佢就係呢個整體嘅效果啦。咁當然唔少得對襪仔啦，仲係呢個蛋黃哥嘅聯名襪仔之一啦。咁佢呢個係黑粉色嘅設計啦，都好少女特別嘅。個效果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將件衫着咗出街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出街嘅效果啦。咁完全係好自然一啲都唔會誇張嘅。咁同埋佢一個全黑色嘅設計啦，同樣呢度都有個印花 logo 啦，就比頭先嗰件細粒少少，但係都係好得意。同埋佢呢度係有個牛角仔啦，加上後邊咧，其實佢仲有個特色所在就係咧，佢個帽上面都有2個牛角仔啦，好得意，好似小惡魔咁。
最中意一套啦，就係呢一套嘅水手服啦，蛋黃糕聯名製嘅。咁佢嘅特色咧，在於胸前嘅刺繡位啦，同埋佢條裙呢度都有個好靚嘅立體刺繡嘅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啲接位都做得好好啦，都好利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結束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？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快啲嚟葵芳新都會行下啦。咁同埋記得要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。咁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